1號戒備信號生效。位於南海北部嘅熱帶低氣壓，集嘅香港西南大約470公里，預料向北移動，時速大約係12公里，移向海南島同廣東西部一帶。天文台話，聽日會視乎本港嘅風力變化，決定係咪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受到相關嘅雨帶影響，未來幾日會有狂風驟雨。陳偉欣報導。天文台發出今年首個1號戒備信號，由朝早開始斷斷續續出現狂風驟雨。天文台話，位於南海北部嘅熱帶低氣壓集結喺香港西南面，預料向北移動，移向海南島同廣東西部一帶。星期3會視乎風力，考慮係咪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當呢個熱帶低氣壓去到廣東西部沿岸嘅地方咧，本港離岸海域嘅風勢咧係會有所增強。咁天文台咧會視乎聽日本港風力嘅變化咧，考慮係咪需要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咁但係無論點咧，佢嘅外圍雨帶咧都已經喺今日同埋未來幾日咧，將會係為我哋帶嚟啲狂風驟雨。天文台預料未來1、2日都會密雲，有狂風驟雨同雷暴，呼籲市民遠離岸邊，做好防風措施。預計去到下個星期1先會再見到陽光。有線電視記者陳慧欣報導。